計，就係好多左翼朋友。即係要奉勸下啲左翼朋友，我哋唔係淨係講鬧佢哋嘅，我哋要奉勸佢哋真係唔好咁離地嚇，即係真係嘥少少心機 research， 走去 Google 度 search 下我哋呢3年嚟本土派寫咗啲咩文章，講過啲咩説話，點去處理現時嗰啲問題，其實做過晒㗎啦。即係當然你可以覺得，你班人寫過有咩用啊？你係咪真係做啫？呢個另一個問題係咪先？點解去到而家3年後搞出激進嘅事件，搞出一啲所謂有啲人好有社會爭議性嘅事件？點樣去解決呢個走私或者所謂佢哋講嘅水貨問題？其實一早講過晒。尋晚其實好有建設性啊！阿村長阿黃浩銘社民連嘅，佢都開始就即係因為長毛就俾人鬧啊嘛，即係話2004年嘅時候，佢走去幫嗰啲所謂嘅水貨客去爭取唔知咩權益，即係關於譬如話嗰陣唔知點封咗嗰啲通道，令到佢哋即係生計斷絕。咁然之後就有啲人就翻舊帳就鬧長毛，然之後佢哋就為長毛辯護一個理由，喂，2004年嗰陣邊有咁嚴重嘅水貨客問題啊？即係人哋去揾食，佢作為幫基層無可厚非。嗱，呢啲論點我哋可以陣間再討論。但係有一個好跟住開始，你見到啲社民連嘅朋友就開始終於醒覺到原來好多呢啲咁嘅問題係要及早去解決嘅。究竟啲走私問題點樣解決呢？點樣水貨問題解決呢？佢哋咪開始發現好多錯誤喺坊間流傳到好耐嘅錯誤嘅觀念，咪成日都出晒嚟，又翻嚟。最經典一定我哋陣間會講嘅，其實都講1萬次噶啦。咩？啲人唔喺香港走私，冇觸犯到香港法律，佢哋純粹咧就喺翻大陸嘅過程先至觸犯大陸嘅法律，所以咧就唔可以喺香港叫做走私客。成班人都係咁樣，好多人都咁講。主流傳媒班人到今日都仲係咁樣講嘅，都仲係叫水貨客。有好多好資深嘅時事評論員，甚至乎我哋唔好講啦，唔好講啦，唔好講啦，阿倫爺，嗱呢啲啊真係靠害啊！呢啲人真係，唔好講啦，不過即係我唔想呢個唔係人嘅問題，我係想講翻即係呢種觀念點解會咁樣去流傳，而呢種流傳嘅結果係乜嘢咧？咪就係因為俾人哋偷換概念咯，變得姑息咗。點解會叫我哋講大聲疾呼咗3年？其實我講嚟講去就我哋唔應該再叫水貨客，要叫走私客或者叫走私人、走私者、走私佬乜都好，總之叫走私客。當然再嚴重啲嘅就係講係一個走私賊嘅叫法，但係點解要咁樣叫佢？即係我哋用翻一個最簡單嘅辯護。尋晚黃浩銘都同我討論嘅時候，都發現咗佢都有佢哋都冇喺香港走私，點解可以叫佢走私客？我咪話你係公海殺人，佢係殺咗人，佢唔觸犯香港法律啦。但佢係殺人犯，咁佢係咪殺人犯先？一句話係咪先？即係一個好簡單嘅答案已經答晒你。跨境罪案嚟噶嘛，走私佢唔係觸犯香港就觸犯大陸。總之佢有觸犯呢樣嘢，佢個本質佢就叫走私。佢係唔喺香港境內個 jurisdiction 係咪我哋香港嘅 jurisdiction 係另一件事嚟噶嘛？唔會影響佢係唔係走私犯。佢可能唔能夠喺香港嘅刑事法庭定佢罪，但係個本質佢就係去從事走私。等於你喺街度無端端強姦一個人，喺公海強姦一個人，佢就係強姦犯，啱唔啱？即使佢唔觸犯香港法律，佢都係強姦犯。呢個就係一個好明顯嘅，即係我哋嘅你話標籤又好，我哋嗰個命名嗰個道理個正道就喺呢一度。所以唔好再同我講話咩嗰啲人，但係雖然佢哋係觸犯大陸法律，冇觸犯到香港法律，佢哋唔叫走私。呢啲係完全錯誤嘅 concept 嚟嘅，啱唔啱？因為有人殺咗人，佢唔喺香港殺，唔喺香港境，啱啱出咗路橋，咁佢係咪殺人犯？死嗰係咪香港人？如果你係死者，啱唔啱？佢一樣可以唔喺香港嘅 jurisdiction 嘅。咁個問題就係話，佢嗰件事情係做咗，係咪先？佢個目的係做緊乜嘢嘢？好清楚講咗100萬次，或者我哋見得到。唔係有人去反對嗰啲人去輸入水貨啊，唔係有人去反對啲人走去運送一啲嘢，或者佢哋去牟利乜乜物物。